一個我哋賣咗超過幾千副，每一次到貨都極速完售嘅系列，究竟係有咩來頭呢？今日就同你講下 Taylor with Respect 成 The New Black Optical 聯成系列，由日本歌手 Aimer 佩戴後爆紅嘅日本手造眼鏡牌子 Taylor with Respect 一直以佢嘅簡約感、舒適度同耐用度見稱。我哋有幸由10年前開始就不斷同 Taylor with Respect 合作，製作聯成款式，創造出一個又一個嘅人氣特別版。久等超過1年，我哋終於收到今年嘅聯成系列，分別有3個型號：方形嘅 Warple、皇冠型嘅 Bacchus 同 Diadema。除咗保留咗我哋標誌性嘅金屬色鉸鏈配色之外，亦都採用咗 Taylor with Respect 新研發嘅造舊黑色。呢種具質感嘅造舊感，相信只有 Taylor 能夠完美駕馭。而今次嘅重點型號 Warple 已經斷貨超過1年，今次仲加入咗3隻全新嘅變奏顏色，有造舊黑拼銀、造舊黑拼金，同埋偏向斯文口味嘅黑銀漸變拼造舊銀。點解咁多人都中意 Taylor with Respect 呢？除咗標誌性嘅 T 型鉸鏈同 S 型鏡臂帶嚟極致嘅耐用度同舒適感之外，嗰種金屬漸變同造舊式嘅層次，真係要睇實物先會感受到嗰種震撼。既然每次到新貨都係秒殺，你覺得今次呢批別注色又可以留到幾耐呢？想知今個系列嘅詳情資訊喺下面留言 PM， 我哋會直接將資料 send 俾你。